好似去到3、4點嘅時候呢，就無啦啦咧有保安上嚟，就見到張紙啦，佢就寫玩音樂係好事，但係可唔可以靜少少，下次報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主音阿豪。大家好，我係 Bass 手 Alan。我係吉他手阿 Mark。我係吉他手阿朗。我係鼓手 Rex 啊。Hello， 我係琴手阿志啊。大家好，我哋係 Rowdy Roddy。其實係當初本身諗住可能白謝已經做一隻碟啦，但係儲下呢啲歌好似又唔可以太多歌啊，所以不如索性不如做晒佢咯，咁啱又可以做到一個主題出嚟咁樣。嗰段時間覺得首都好中意，又取捨唔到。點解我哋要搬咗過嚟呢度呢？因為舊 band 房隔離有個新嘅租客，佢係做瑜伽同冥想。同埋冥想咁樣，佢就日日都覺得我哋好嘈，咁但係因為佢好靜啦，咁所以就覺得我哋好嘈啦。因為我哋都就嚟完咗，所以我哋就妥協啊，我哋就走啦。咁但係就一路嚟到呢度啦，又發生啱先 Rex 講嗰件，俾人話可唔可以靜少少咁樣，就硬係覺得呢一樣嘢啊，係咁俾人話嘈咧，好似係我哋條命咁。不如就直接用佢嚟命名啦，用佢嚟介紹自己咯，講我哋第一階段嘅故事，好似幾啱數。我會揀荒蕪之旅啊，講晒我哋嘅心路歷程啦，同埋好多我哋即係音樂上嚟講，好多我哋編曲會有嘅嘢都喺晒嗰首歌入邊。即係大家認識我哋 Rowdy Roddy 嘅嗰個 vibe 咧，喺呢一首歌裏邊會好揾得到嘅。無論音樂性定係嗰啲歌詞上咧，都係寫緊我哋嘅嘢嘅。係咁，所以如果第一隻入門指南咧，就係呢隻。同埋呢一首歌係我哋好後期先寫翻轉頭嘅一首歌嘅，好似一個記錄咗第一個階段嘅我哋經歷咗啲乜嘢。我會揀過敏日常啊，即係當初啦，叫做 so far 頭1、2場一個好 long run 嘅 show 創作出嚟嘅其中一首歌嚟嘅。咁而佢亦都代表好多，即係我哋生活裏面好多唔同生活上好多千變萬化嘅情緒，但係佢聽落去又冇咁沉重，有啲意義嘅一首歌。我自己會揀約你媽媽去沙灘，因為都幾代表到我哋一個唔正經之餘又搞笑嘅一面俾大家認識咯。雖然都係講愛情古仔，但係一個好特別嘅角度去講呢件愛情嘅故事咯，所以都幾難得我哋無啦啦寫咗呢首歌出嚟。我哋通常都係坐低 jam， 咁 jamming 本身就係一種你嗰期發生咩事，係你個腦發生咩事，你個人發生咩事，吸收咗啲咩，跟住你喺嗰個 moment 同大家一齊玩嘅時候放翻出嚟噶嘛。咁啊，二咧，重點唔係 EOS31係好咯，係啦。係咯，仲有約你媽媽去沙灘，呢個已經係我哋嗰首 demo 個名嘅。個 inside joke 嗰個 inside joke 係嚟自一位成員，口才比較了得，一啲上咗年紀嘅女士咧，即係姐姐係即係佢哋係比較中意同佢傾偈，因為其實就算咩年紀，其實都中意同傾偈嘅。哎呀，再剪。係啊，呢個係我會總括係我哋嗰位成員嘅個人魅力嘅一個 inside joke 嚟嘅。咁另外一首就比較有趣啲嘅，就係可能 UO131咯。某一個成員呢，佢有一次要喺台灣搭飛機返香港，有個女仔坐喺隔離，係啦，台灣嘅女仔嚟嘅，咁佢呢就好想認識佢，好想即係打開話匣子咁樣啦，咁就借啲意就話可唔可以幫我影張相啊？出邊好靚啊咁樣。嗰個成員咧就翻到嚟咧就同我分享咗呢件事，因為佢係一個咧講嘢好詳盡嘅一個人嚟嘅，即係佢係連啲聲音啊、個畫面啊、啲氣味啊都可以形容得十分之貼切嘅，就突然之間就作一首歌咁樣啦。係，其實係開始有啲緊張㗎啦，但係又夾住一啲興奮，因為其實我好想呢件事發生，但係就同時又好驚呢件事發生，係啊，咁但係兩樣嘢一齊嘅，所以我都好耐冇試過咁樣啦，但係都全力以赴緊，我希望嗰日係預想到嗰晚應該會好好玩嘅。其實好多嘢都仲準備緊啦，都想俾大家睇到 Rowdy Roddy 最好玩嘅一面啦，所以好多嘢我哋仲執緊，想成件事 present 得好好睇睇。好有異於即係大家平時睇 show 係哇 OK， 呢隻歌正，呢隻歌正，我哋係希望
大家係一齊玩嘅心態多啲嘅。即係作為我呢個咁樣成員嘅角色咧，呢個身份咧，我覺得自己最緊要純粹啦，最緊要純粹enjoy 自己嘅創作。同埋專心自己演奏，我覺得就已經係好好啦。呢一場 show 能夠搞得成，或者可以去到而家呢一刻，有好多唔同嘅好好嘅人啊，係啦，即係我哋唔知有咩福分去享到呢一件事啦。一開頭係緊張嘅，但係我覺得更加要嘅就係做好自己，同埋冇辜負佢哋咯。多謝你哋買飛先啦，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講㗎啦，真係冇你哋冇我。係啊。首先我會覺得好 appreciate 你哋買飛入嚟睇我哋呢6條友啊。首先，即係我一路都好感激，即係一路都支持住我哋嘅呢一班樂迷又好，朋友又好，係啦。所以你哋嚟嘅話，有啲咩要預備？預備好喉糖咯，我覺得係啊，買定喉糖咯，心情咯，係啊，因為你嗰日就應該要對住我哋好心情咁心情。係啦，即係呢啲咯，係啊。成立其實我哋成立咗4年啦，不知不覺都唔係一個細嘅數字啦。我唔知因為啲咩，我想睇翻我哋究竟幾時成立，跟住我就碌我哋嗰個 group 咧，然後咧喺度碌咧見到好多片、好多錄音、好多以前啲 demo，跟住哇！我突然之間發現呢隊 band 係我哋係經歷咗好多 show 啦，好多 moment。突然之間發現呢隊 band 行咗一小段時間啦，終於有一個自己嘅 show 啦。嚟到呢一刻咧，我哋都唔同咗幾多嘅，但係有一啲嘢咧，又仲係當初嘅嗰個 vibe 嘅我哋。如果你哋當初有嚟睇我哋 Radio Audio 好初期嘅 show 嘅人，或者後期先認識我哋呢班人都好啦。如果想見證呢一個咁特別嘅 moment 咧，我好衷心想大家嚟買飛入嚟睇一睇呢場 show，我會覺得係好值得去見證一下。想令你嘅音樂俾世界見到，Cap 集結咗最強嘅功能同簡潔嘅界面，令你喺香港玩音樂可以前所未有咁方便。而家只要按下上架按鈕，快速填好表單，你就可以即時申請上架啦。Cap 即將推出音樂排行榜，到時你可以親手上傳你嘅原創歌曲，直接被全世界聽到。想搶先掌握上線日期，即刻追蹤 Cap， 鎖定最新動態啦！大家好，我哋係 Rowdy 嚟緊啦，我哋咧就有個專場喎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哋出咗個大碟，叫可唔可以靜少少啊？想知我哋到底有幾嘈呢？打開呢個 Cap 呢個 app 就去呢撳呢個即將演出嘅版面度呢，買飛同留意詳情啦。3、2、1，